其實我成日都俾人問就係話，哦，呢個病究竟係咩名？呢個病究竟係咩名？係咪有個名可以去概括佢嘅咧？其實有時係真係好難嘅。難係難在於，例如你係有呢個嘅類風濕關節炎，但係同時間可能個免疫系統亦都會有攻擊你嘅胰臟，而導致到你引發一個糖尿病嘅問題。咁有機會就會同時間出現好多個唔同嘅病名啦。我亦都有有病人曾經試過咧，佢係一個炎症嘅情況咧，已經持續咗好幾年嘅時間啦。咁而個炎症嘅反應咧，亦都越嚟越嚴重。佢亦都睇過好多嘅醫生，做過好多嘅檢查，做過好多嘅血液嘅檢驗，但係到最終佢都係揾唔到佢究竟係咩原因。係啦，直至到佢後尾嚟揾到我啦，我用 CIT 嘅檢測嘅方法去檢測到佢係有呢個嘅自身免疫系統襲擊佢身體嘅問題，繼而佢再去揾翻相應嘅醫生去檢驗一啲免疫系統嘅一啲指數，去篩查個結果，得出佢係真係有呢個嘅自身免疫系統疾病嘅反應咯。